Hello，歡迎大家嚟到乾地 P 大聲。咁今段嘅呢度就講翻風下來信啦。咁就係音內 forever 寄託阿仙娜寄俾我嘅，唔知有冇講錯啦。咁就如果講錯就唔好意思啦。咁下面就寫住 To Congratulate from 音內咁啦。咁有兩個郵票啦。咁其他因為有地址啦，咁先唔講啦。咁有兩個貼紙其實，一講一個啦，係有呢個啦，同埋。因為我驚 show 個地址，同埋上面嗰個嘅。咁其實佢個成個包裝咧都係勁多MT 啦，跟住後面啦，咁就牛奶紅嘅。咁呢度有個動漫嘅 MT 啦，但係我唔係好識啦，咁就唔好意思嘅。咁入面嘅嘢我拆咗出嚟啊，因為實在太多啦，跟住我驚個信封爛啊。咁先講咗封 Planeta 嗰個 letter 先啦，咁就圖求你星月放音樂嘅。咁就係牛奶紅嘅信紙啦，咁應該同呢個係一 set 嘅。咁就圖求你星月，咁就有一個星星同一個月亮啦。咁就 Hello 好耐冇同你 friend letter， 今次又可以 friend letter 真係好開心。送俾你嘅 gift 唔係好多，希望你中意啦。話說最近我中意咗 SAO 刀劍神域，好啦，今次寫到咁多先啦，拜拜。音內16年6月14日，咁就係佢簽名啦，都好靚咯，我覺得。呢度見唔見到？focus 係呢度。咁咧關於啲 gift 唔多咧，咁其實我覺得真係勁多咯，其實係。咁就多謝你先嘅。咁先講咗呢個先啦，咁佢就俾個張紀念冊我啦，咁就叫我寫啦，咁就呢度嘅。咁跟住咧就俾咗啲 Prism Stone 我啦，喺呢度啊。咁開出嚟俾大家睇啦，因為其實最近真係好少儲 Prism Stone 啊，即係可以話退咗慳嘅其實。咁不過你送俾我都會好好保存啊，或者係咯，好保存啊，或者同人車都可能會啊。係話説最近剪咗手指甲開唔到咩事？等等，唔好意思，等等啦。我終於開到啦，咁真係用咗一個咁嘅袋啦，類似卡套咁嘅，但係我唔知係咪卡套啦，即係咁啦，係啦，我都會攞嚟同人踢嘢嗰時清嘢啦，係啦，咁就首先係有呢粒透明嘅啦，咁就可以即係可以整紙仔鬆啦，咁我可能遲啲都會整翻個粒 fluff 嘅上去嘅，咁不過就冇咗後面嗰張貼紙啊，嗰個都唔緊要嘅，focus 唔該。咁其實佢有呢個放大鏡嘅用途咯。唔好意思 focus 唔到，你求其啦，即係你例如咁樣，跟住即係個小梅咁噶啦，你 focus 係個小梅咁啦，跟住咧佢可以放大咯，係啊，好大 B 啊！咁跟住咧就有一粒嘅普通嘅 stone 啦，咁就係黃色嘅，即係優雅做人啦，咁就 End Stone 嚟嘅一對鞋啦，咁然後就呢個嘅。呢個民族風格啦，就 PR 嘅一粒 stone 啦，咁好少人送 PR 嘅 stone 俾我啦，雖然我有啦，咁不過都好多謝你嘅，咁好似係約錯咗嘅，我唔係好記得啦，跟住就係一粒嘅唔記得咗，咁就係呢個嘅 SL 嘅一粒嘅 stone 啦，咁就係一件衫嚟，咁跟住咧佢就俾咗啲卡我啦，咁先講咗星夢學園嘅卡先啦。我唔知佢係咪 sell 出嚟嘅，我唔知啊，定係唔知佢專登 pack 俾我。總之就好多謝嘅。先就呢 pack 啦、E pack 啦、E pack 啦，係咁就先講咗呢pack 先啦。雖然我唔係好儲啊，係不過都會好收藏嘅。咁先呢個呢 Lolly Coffee 啦，係咁就係呢度嘅。跟住一對鞋啦，啱啱呢個係條褲啦，呢個係鞋啦，都係 Lolly Coffee 嘅。咁咧，跟住就係個頭飾啦，頭飾就係咁嘅，咁都係閃㗎啦，都好多謝你嘅，咁就係咁嘅，咁就擺翻好先。佢係用一個嘅卡套入住嘅，咁跟住咧就有呢個藍嘅呢 set 啦，咁就首先呢個啦，係咪係咁嘅？跟住就係一條裙啦，係咁嘅。跟住咧就係一對鞋啦，全部都係閃啦，咁就咁嘅。
咁就好多謝你啦，俾咁多嘢我。我成日都錯到。咁今次咧，佢都係用一個嘅卡套裝俾我嘅。咁跟住就係呢個嘅呢個係咩咧？嗰個咩大空明，我唔係好睇，我唔係好記得。我係有睇，但我唔記得咗。咁佢就用呢個嘅踢袋啦，咁就喺呢一度嘅。咁先件衫啦、條裙啦同埋對鞋嘅，而後面咧就係咁啦，喺上面都冇所謂咁啦。係啦，跟住然後就跟住。咁就係咁多啦，唔係啲呢沓卡就係咁多。等我入翻落去先，等等。話說佢呢個袋係亞馬鋪，所以比較難入啦。所以我唔入，我驚整爛個袋啊。就擺喺度啦。咁跟住就有小妹嘅呢 set 啦，咁都係用呢個黏貼袋俾我嘅。咁咧就係小妹嘅一套衫嚟嘅。咁雖然我有啦，咁都多謝你啦，個衫啦、裙啦同埋鞋嘅。咁就喺呢度啦，呢個啦，同埋呢個嘅。咁就呢 set 嘅。咁跟住咧就有啲嘅分裝卡啦，咁都俾咗好多我啦，咁都好多謝佢嘅。咁稍等。咁先咧，就呢個嘅 Elsa 都真係勁靚咯！呢個係報紙風嗰隻啦。咁跟住就有張 Hanayo 啦，有啲嘅木顏色咁啦，我好中意呢種風格咯，真係好靚啊！跟住就有天馬啦，係星空嗰隻啦。跟住就有啲食物咁啦，有啲嘅 stickers 啦，係扮啦，即係扮有啦，杯原子啦。跟住一隻鹿啦，講起鹿我諗起鹿喵大大，跟住有呢個我唔係好記得呢個動漫啦，不過我係見過嘅。然後就呢張 Little Transtar 啦，跟住就呢個嘅 Godolly 啦，又係一隻鹿。咁跟住咧就有啲嘅 Love Life 嘅卡啦，等等。咁首先就有 Ellie 嘅中國服啦，咁就 R 卡嚟嘅，糖果裝啦 R 卡，Godolly U 卡 U 卡 C 卡 U 呢個係 TD 卡 TD 卡，乜有出過呢 set 咩？呢個唔知嘅，算啦嘢。係啦，跟住然後就呢張，點解係 TD 嘅？點解嘅？咁搞笑嘅？點解我冇買過呢 set 嘅？是但啦。呢啲全部都係 TD 卡啦，跟住幾時出㗎？全部都 TD 嚟嘅，哇！好稀有啊，真係。總之我就知道好稀有。跟住就有啲 SAO 嘅卡啦，咁先就係呢張嘅 R 卡啦 ，U 卡。咁呢個唔記得咗叫咩名啦。呢個就係 Kido 啦，跟住阿仙娜啦，咁就 C 卡嚟嘅。阿仙娜啦都係 C 卡，跟住就係呢個喺世界入面佢哋個女老師唔記得咗，咁就係呢個 C 卡啦 ，U 卡啦，咁就係好似係同人個妹啊，唔知係咪唔記得咗，好似係呢個人嚟嘅，我唔記得咗，總之U 卡啦 ，C 卡啦 ，U 卡啦 ，C 卡。咁佢俾我嘅嘢就係咁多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嘅 P 就不該啦，訂閱啦，同埋 follow IG 啦，國泰 in my forever 嘅，同埋訂閱翻音樂 Forever Kito 阿仙娜嘅 channel 嘅，咁就係咁啦。下訂閱 P 再見，拜拜。